大家好，我係香港電影導演會嘅會長鄭武瑞。城寨，我覺得佢除咗一部動作片，其實我自己最有興趣拍嘅係城寨人裏邊嗰種生活，觀眾點樣感受到當年嘅人或者城寨住嘅人佢哋嗰種狀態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由阿陳樂君第一集去開始喺城寨打工嗰段戲，去到後邊龍捲風俾咗一碗叉燒飯佢食啦。呢啲生活我覺得係好代表到城寨或者當年嘅香港嘅。叉燒飯係我哋香港人嘅 comfort food 嚟。我哋暫時都會沿用叉燒飯嘅。我見到我哋相之後咧，各區有唔同嘅叉燒飯出現啦，大家真係去食啦。咁我覺得好似變成一種簽名咁。咁我覺得第二集暫時我哋都會沿用翻呢一樣嘢。佢係一個好似好普通嘅嘢，但係亦都係我哋生活裏邊嘅一樣嘢，唔係一個飯或者填飽個肚咁簡單嘅嘢嚟。佢係一種關係嚟。咁所以我覺得擺落去，尤其是喺城寨呢套咁香港嘅電影裏邊，我就覺得好啱。